咁大家都睇過超級英雄戲啦，但係唔係大家都超級英雄，有咁大嘅開頭。我哋今日嚟 rank 下呢啲超級英雄戲。咁揾啲 Avengers 開始先啦。A for Avengers 睇一套係好印象深刻一套戲咯，因為嗰時細個嘅你見到哇好多超級英雄，有綠巨人，有 Iron Man，有雷神，有黑寡婦咁樣一齊打交，係基本上係帶動咗成個超級英雄戲發展嘅路。我話即係以前係冇呢個 concept 去拍呢啲戲，跟住突然之間就有啦。同埋我中意 Loki，因為我覺得 Loki 好搞笑，係個好狡猾同埋又幾得意咁樣，同好中意 Tom Hiddleston 呢個演員。跟住第二套 Age of Ultron，我覺得就點都冇第一套咁好睇噶啦。有啲位我唔係好中意，即係譬如佢介紹嗰個 Scarlet Witch 同埋 Quicksilver 啊嘛，但係佢嗰兩個角色係即係尤其是 Scarlet Witch，因為 Quicksilver 死咗啦，你未睇對唔住。但係 Scarlet Witch 係同佢之後嘅 Scarlet Witch 係好奇怪，係冇關聯，同埋 Vision 又係 Vision 喺呢套戲入邊係好屈機啊嘛，之後又好廢，所以我覺得呢兩個人嘅 character develop 之後同埋呢個戲係好唔同。overall 都一套好嘅戲嚟嘅，即係咯係 enjoy 嘅，因為Infinity War一定係 peak 噶啦。你有冇諗過即係 Marvel 竟然係會寫死一半嘅角色喎？突然之間，即係嗰陣時我睇我一直喺度諗，冇理由冇可能，一定係之後雷神救晒全世界啊咁樣。根本佢真係救唔到，其實真係一半嘅人都死嗰陣時，戲院都真係嘩嘩聲嘅，係好印象深刻套戲。同埋佢，我好中意佢嘅位，我加好多新角色入嚟，即係唔好話新角色，但係譬如之前 Doctor Strange 啊，佢係你唔好特別留意佢啊嘛，但係你冇話哦，原來佢咁勁嘅喎。咩 Spiderman 啦，即係佢哋幾個人同埋 Guardians of Galaxy 即係抽埋都係九唔搭八，係個 chemistry 係幾好幾得意。咁 Endgame 咁，我唔知點解我覺得我覺得佢真係唔係咁好。佢點都好，但係一定唔係最好嘅話。有幾個位我好唔中意，第一個位就係、嗯太多搞笑位，因為我中意睇啲係 dark 啲、寫實啲嘅超級英雄戲，但係嗰啲笑話係好笑嘅，I guess，但係我同我預期嘅 Endgame 有啲唔同咯。最後 I'm Iron Man 咁當然係好感動啦。我有 deserve，一定係 A 最高噶啦，冇咩可以彈，但係我覺得可以好啲啊。跟住就係我最中意嘅系列，就係呢個黑暗騎士三部曲，呢個 Batman Begins、Dark Knight 同埋 Dark Knight Rises。唉，我哋首先擺 Dark Knight 一定係擺最高。黑暗騎士咧係我呢個人生嘅座右銘，可以話呢套戲講晒所有嘢，講晒人性黑暗、人性嘅善惡、一社會嘅縮影，一個做超英雄嘅代價，係乜嘢嘢都講晒。基本上一套完美嘅戲。嗱，呢個 Christopher Nolan 拍嘅點都唔會差啦，音樂又好聽啦，但係唔好咁膚淺嘅。我覺得最一個好正嘅位咧就係、其他你睇 Marvel 超英雄戲，你會睇打打殺殺啊，啲樓冧晒啊，你呼哇好犀利啊咁樣。但係你有冇諗過做一個超英雄係代價？你有冇諗過你會打一個敵人會有咩後果？但係呢個戲係真係完全好寫實咁樣講一個超英雄。做一個超級英雄其實係有咩需要經歷咧？有咩要 suffer 咧？佢其實係咪真係對呢個社會做一個好嘅事咧？咁當然仲有小丑啦，小丑 legendary 啦，因為佢演小丑嗰個人 literally 係演得太入戲，跟住之後有 depression，跟住就自殺死咗。唔係自殺，但係係啃藥死咗。所以成套戲都好入戲，呢套戲係完全係獻身於藝術啊！你明唔明啊？係真係好正，冇睇過一定要睇，冇可能唔睇套戲。咁 Batman Begins 就係講蝙蝠俠點解會變蝙蝠俠啦，又好寫實嘅一套戲啦，講佢點樣去 overcome 自己嘅恐懼啊，即係點樣由一個正常人變到一個超級英雄，佢需要經歷過啲咩啊？係點得 A 起跳啊！呢三套戲都咁樣咯，冇係啊，冇 Avengers 會唔好睇嘅。
Dark Knight Rises 係黑暗騎士崛起就係講咁蝙蝠俠俾小丑折磨完之後，佢點樣重新企翻起身。有啲人就唔好中意套戲，因為佢話唔中意個反派。但係好多反派演到好好啊，Tom Hardy。我明佢嗰個 motive 係咩喎？因為個故事大概就係講話呢個葛咸城呢個城市已經去到一個冇得拯救嘅位。咁呢個時候你會想摧毀晒佢啊，定係仲係搏一搏去救咧？咁就係講呢一個嘅拉鋸啦，類似。咁啊講蝙蝠俠點樣喺邊度跌翻低，邊度起翻身。其實我係好中意套戲，我覺得係就好過第一套係 Avengers，但係冇得取代歷史上做嘅戲。而新嘅蝙蝠俠，即係蝙蝠俠，因為我好中意 Robert Pattinson 啦。佢嘅另一個 approach，因為之前個 Batman 就係講我平時嘅日光日白咧就係 playboy 嚟嘅，就要做翻一個好衰嘅百萬富翁會做嘅嘢啊，好串啊成咁樣。但係呢個就係講佢太融入蝙蝠俠，因為佢就係好後生，佢融入到蝙蝠俠個位係佢唔做蝙蝠俠，佢都仲係好似蝙蝠俠咁樣嘅，即係佢仲係咁 sad 啊，咁嬲啊，咁 emo 啊。我覺得我係好中意套戲都。我覺得係好 Batman Begins。OK， 咁做完呢兩個最大 series，我哋可以再睇啲Deadpool 一就係講好多時候都擺喺佢嘅愛情故事上面啦，同埋啲好寫實嘅位啦。譬如佢有 cancer，做咗超英雄有咩代價，佢同佢女朋友佢嘅關係越嚟越疏遠啦，係一套我會重新睇過嘅戲嘅。咁樣講係啊 Avengers 後面第二套 Deadpool 多啲搞笑位咯，有啲新角色，有第啲 X-Men 喺度，同埋個 X-Force 即係一開波就瓜咗嗰個，係搞笑一套戲。最後嘅少少感動場面，如果冇記錯，因為救個僆仔，但我都冇第一套係冇得 good 咯。第三套就係打 Wolverine 啦。其實我寧願 Wolverine 死，因為我好中意 Logan 呢個戲，我覺得係真係好好。我寧願佢死，但係 whatever 係 Marvel 係要賺錢。又冇得話唔好睇嘅，係好睇嘅。我真係唔係好睇咧。我都係中意第一套 Deadpool 多啲，但係我覺得好過第二套。Shang-Chi 咯，Shang-Chi 真係梁朝偉演嗰個啊嘛，係咯。呢個應該係 Marvel 行搞笑風格之後，稍為好啲嘅戲咯，話同埋梁朝偉演得好好。之前喺香港啊嘛，跟住嗰個演員劉思慕，其實中規中矩。我唔好記得發生咩事，好似講啲家庭嘅嘢係。D5，Black Widow。其實我係對呢套好失望，因為我 expect 佢係講 Black Widow 一個好 dark 嘅故事，即係諗下佢喺蘇聯嗰陣俾人訓練啊成咁樣。但係套戲真係好完全係好 forgettable，我都唔記得係發生咩事，我就記得係同我想像中好唔同。bad 咯，其實。Doctor Strange 第一套就係講佢做醫生嘅點樣變個法師，跟住到最尾就係佢打敗嗰個敵人係用一個 time trap 係韞到佢煩，跟住之後去放棄嘛，幾特別嘅一個 idea。啲 CGI 係幾靚嘅 ，good 咯，冇去到 good。Define Batman v Superman， 呢係一套好令我好糾結嘅戲，因為佢個故事真係好九唔搭八，就係話佢哋兩個最後唔打交，就係因為發現咩佢阿媽，佢兩個阿媽頭個名好九唔搭八，但係佢啲打鬥場面真係好好睇。同埋 Batman 打贏咗 Superman 咯，正啊！我好中意 Batman 咯。我都可以擺快嘅咯，但係佢有多宣傳面，個故事真係太唔好睇。Black Panther 係啦，咁佢知道就係死咗之前拍嗰套啦，咁唔一定係，唔通唔係死咗之後，但係係幾特別嘅嗰個 idea，即係講有個世外桃源，跟住有好多竟然會有啲咁有錢嘅人啊，有啲好傳統嘅習俗啊，同埋個反派我記得又係印象深刻，因為我就有啲想去贏，因為我覺得佢係冇做錯喎，咁佢係真係
嗰個人個仔佢有權去攞翻呢個皇位，係好睇咁樣。OK， 跟住 Spider-Man 我應該先Iron Man 第三集，Iron Man 第一集係我好印象深刻一套戲，因為嗰陣時我真係令我真係開始中意 Iron Man 啦，細個，因為我覺得好型咯，即係佢竟然俾人困住，我都可以喺個 bunker 入邊自己直度套嘢同嗰個科學家，跟住同埋呢啲好現實嘅問題啦，嗰啲咩伊拉克咩賣軍火啊，佢幾多幾個 idea， 到最後嗰個敵人就嗰個反派就有啲無聊咯。但係幾樣真係 great。第二套我覺得打鬥場面好型咯，即係尤其是佢嗰個 Formula One 嗰個 scene 同埋到最尾嗰度，故事真係麻麻。咁樣第三套 Iron Man 咧，係我啲人唔係好中意，但係其實我好中意第三套 Iron Man，因為好似我所講，我好中意啲好寫實嘅戲啦。因為就係講其實 Iron Man 冇咗副裝甲係一個好講翻個戲先，係一個好弱嘅人嚟噶嘛，同埋佢都即係佢基本上係差唔多想放棄做 Iron Man，但係有啲嘢驅使到去重新振作起嚟。套戲喺邊啊？呢度追唔到。最後我真係以為佢放棄做 Iron Man，咁當然唔會啦。Marvel 就抽水嘛。Great，不過冇第一套咁好嘅咁樣。跟住 Captain America、Winter， 我唔知喎，喺呢個第一套，我唔好記得第一套講咩，真係唔好記得。呢就係講咩二戰之前嘅事咯，佢同埋 Bucky 之間嘅友情啊，少少無聊咯，嗰咯。其實快一定冇。跟住第二套咁，當然第二套就好睇嗰套啦，即係 Winter Soldier 啊嘛，佢好型啦佢。跟住之後就係跟住有好多角色啦，有咩黑寡婦啊，嗰隻鷹啊，同呢個戲差唔多話同 Iron Man。第三套 Civil War 最好睇嗰套，即係講 Iron Man 同埋 Captain America 打交。個故事其實同係啦，嗱，呢個就係個 point 啦。其實個故事同 Batman Superman 差唔多，即係又係講佢阿爸阿媽啲嘢俾人殺咗，但係人哋寫得好啲啊嘛。佢話佢打鬥場面當然好睇啦，有 Spider-Man 啦，Civil War 我都可以擺 Epic 咁樣，跟住 Morbius 最好睇，唔係講笑，呢套戲真係好悶。你上網睇啲 meme 都知啊，即係啲人個個都笑啊，哇嗰個線好睇啊，嗰個線好睇，但係全部都係假嘅，係 Small 跟住 Logan，我好中意套戲。Logan 就係講即係，因為 Wolverine 咧係一個真係咁俾人折磨嘅角色，每一套戲都睇佢俾人折磨，因為佢又唔會死喎，但係佢係咁俾人打喎。跟住呢套戲就中意講佢啲 recovery power 越嚟越弱啦，佢真係會開始感覺到好多痛楚啦，睇佢個人越嚟越弱啦，但係佢要同時保護嗰個女仔，跟住到最尾仲要為佢犧牲。我覺得成個故事寫得好好，我唔明嘅有啲人唔中意，係好印象深刻套戲，我好中意。一個 Batman 少少係咯咁咯。Black Adam 呢個係我都唔記得有冇睇，好似睇過，我真係完全唔知講乜。啲解釋都唔算解釋。Doctor Strange 故事好奇怪，好悶。咩講咩嗰個 Scarlet 咩想揾嗰個平行宇宙嘅細路，咁你要摧殘個世界，冇關係嘅樣嘢，你咪借做係咯。我唔想講嘅。三個 Guardians， 我哋睇頭兩套係好笑咯，我唔記得講咩，但係 Deadpool 差唔多，冇 Deadpool 咁好笑。啲人話第三套幾感人，得閒去睇下。Dark Phoenix 呢個應該 X-Men 最拿手嘅戲，其實 X-Men 都好拿手，但係 Just Saying 呢啲戲我真係擺上我都覺得嘥位。
好悶。MIB K 咯，幾好笑咯，阿雷神咯 ，Chris Hemsworth 咯，同埋嗰個 Valkyrie 一齊演，幾好笑咯，我就記得。都冇乜扮嘢演，呢個咪第一套 Superman， 係第一套 Superman，中規中矩嘅一套超英雄戲咯，即係講話佢係外星人啊，跟住有個女人收留咗佢啊，跟住到最尾佢打翻外星人救地球，中規中矩。啊 Joker 第一套真係好好睇，諗都唔使諗，一定係 S。佢好，即係佢講，其實呢個人係做錯好多事，但係都令到你同情佢。呢套就係呢套戲嗰個魔力咯，嗰個妙嗰個位咯。即係其實佢殺咗好多人喎，但係你都諗啊，其實佢又冇錯，佢做嘅嘢都啱啊咁樣。其實都幾恐怖下。啊 Joaquin Phoenix 當然咯。因為第二套 Joker 咧，其實我覺得冇啲人講到咁垃圾，即係一定係唔好啊，但係有冇咁差？我覺得冇咁差咯。最後嗰個位有啲奇怪咧，無端端死咗。但係我覺得似，同埋無端唱歌咯，即係冇諗過。係咯，有好多情，同埋好多情節都係好似真好似假咁樣。套戲係有少少亂。我覺得冇呢啲咁差，坦白講，因為佢嘅演技都已經 carry 晒。Eternal 唔想解釋呢啲。蟻俠我睇完，但係唔係好記得嘅。Wonder Woman 一個呢套戲係一套我好認真睇嘅戲，因為啲人話好垃圾，我睇有幾垃圾，係真係好垃圾。喂，睇完我唔知睇啲咩，佢個故事完全九唔搭八，冇 get 錯，啲演員啲演技係冇問題，但係個故事係講咩時空穿係好奇怪成件事，完全唔知講啲乜，一頭霧水。其實我覺得呢一集都可以再拍一拍到最後。Aquaman 中規中矩，但我好唔中意 Amber Heard，因為我好中意 Johnny Depp，但係佢係 OK 嘅。Book 第一，我又係睇完，我又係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可以擺下啲 X-Men 咧，坦白講，我淨係得一套我係記得，兩套啦。Day of Future Past 係咪？係啊，呢套有三套，呢三套我記得。呢一套係最好睇嗰套嘅，我覺得可以擺。咁呢度差唔多。即係講嗰啲變種人同埋人嘅矛盾啦。咁就講下磁力王哈明呢套，當然就係又係演反派啦少少。成套戲就係講呢個時空穿越，但係佢嗰個時空穿越係好合理、好 make sense 嘅。我都冇記得發生咩事，但係佢就係講嗰啲就係唔可以殺嗰個人，但係嗰個人就對付你嘅。但係如果殺咗嗰個人咧，佢哋就玩完啦。類似啲咁嘅故事啦。Apocalypse 就係打交嘅戲咯，個故事就係打交。First， 因為我好中意名呢套，所以 First Class 我心目中都有啲地位嘅，即係講 basically 講嗰啲 X-Men 背後嘅故事。Good，其實我覺得 Iron Man 可以擺上。OK， 三套雷神，我係好中意 Loki 嘅，但我係唔知，我係覺得我係完全呢頭兩套發生啲咩事。我係好中意 Natalie Portman 同埋，但我都唔知道佢發生啲咩事。第二套 The Dark World 就係講就套戲好黑，我只記得。跟住之後臨尾嗰個場面有啲感人咯 ，Loki 扮死，啲狡猾，跟住好狡猾咁樣咯，因為佢又取替咗 Odin 個王嘛。I guess it's fine。第三套真係好睇 Ragnarok， 即係呢個就應該係雷神要做嘅嘢咯，即係佢咧，我覺得佢好特別嘅位就係佢知頭兩套拍得好衰啦。第三套位咧好多位都係笑咗佢頭兩套位，譬如一開始就整到好似莎士比亞悲劇咁樣，跟住之後係咯就哭啊，跟住之後有 Loki 啊、Hela 啊咁樣，佢哋喺度互相喺度打，同埋呢一個係 Infinity War 之前嘅故事嚟噶嘛，好睇。呢套戲我真係好失望，因為我覺得佢第三套戲第四套係同一個導演嚟啦，我冇諗佢第四套戲佢完全走火入魔，
即係第三套係有啲搞笑位，但係啲位係搞笑。但係第四個位係第四套，佢嗰個係每5秒鐘就係一個搞笑位，係根本就係完全已經唔搞笑，好煩喺度。我好中意啲 band 嘅歌，因為我係好中意 band，但係好垃圾嘅。咁跟住之後 Andrew Garfield 啦 Spiderman 啦，因為坦白講，我唔明啲人講咩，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唔係演得差，只不過係第一 Spiderman 好睇啲咁解。我二好睇啲嘅，因為最尾嗰個先咁樣啲，我自己覺得擺喺呢度。咁跟住 Tobey Maguire 嗰個 trilogy 咧，咁呢套戲一定最好啦。二嗰個咩 Doctor Octopus 嗰個，其實我唔好記得發生啲咩事，但我就記得就好睇咯。但我自己又唔係，我知 Batman fan，所以我對 Spiderman 冇乜情感。我諗咁樣係啊，咁其嗰兩套就一應該係三，我覺得三好睇過一。如果我排咁樣係 Wolverine 第二集咧，都就係講喺日本，我覺得幾得意嘅嗰個 idea， 同埋啲打得好睇嘅，即係喺火車嗰度打啊，印象深刻。即係最尾嗰個反派嗰啲佢都入到咯，係好睇嘅咁咯。其他都應該我冇睇過，我都費事擺上去嘅。咁呢個就係我最終嘅 list 啦。咁重申一次，呢個只不過個人意見同埋 preference， 同埋本人意見不代表本人同埋本台立場。咁多謝晒，再見。